以上呢個視頻呢，就係發生喺6月1號，即係琴晚嘅事件嘅新鮮熱辣啦。嗱，咁係咩事件呢？就係裕豐名門大門口業主要翻屋企入地下停車庫，咁保安呢就唔俾業主落去呢個停車庫啦。咁我呢幾日呢都有睇過好多嘅微信視頻號嘅，同埋 YouTube 嘅好多博主同埋同行有反映過裕豐名門嘅呢啲種種問題嘅。咁僅係反映問題嘅啫。OK， 咁咩問題呢？就係車位係其中一個啦，車位呢個係大問題啦。咁仲有一個係業主巴士係5月12號係停運啦，呢啲問題啦。咁我今次呢就係着重嘅講一講呢個車位嘅問題，以及提供方案俾大家。咁其實係呢幾日呢，我都喺度搜集緊呢個資料同埋解決方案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其實我都好理解業主嘅心情嘅。點解呢？我做地產咁耐呢，第一次見到咁無恥嘅開發商。OK， 我哋唔去踩物業同埋唔去踩發展商先，我哋講解決方案先。我係理解嘅，因為點解佢賣到咁高嘅價錢，唔俾租賣到咁高嘅價錢，我係未聽過嘅，好嘛？咁同埋周邊嘅車位嘅價錢咧，租金啊、售價都唔使呢咁高啦，你係賣到天價喎，所以我係好理解業主嘅心情嘅，好嘛？嗱，咁我哋要同佢講法律，唔可以講惡嘅。咁我見到琴晚呢個視頻咧，有報警啦，有咁多業主去啦。我希望咧業主們咧就唔好有呢個偏激嘅行為嘅，因為我哋要保護好我哋自身嘅利益嘅情況下咧，自己都唔可以吃虧嘅，自己都唔可以吃虧嘅。OK， 咁我就本身係唔想咁快拍呢個片嘅，因為睇到琴晚呢條視頻咧就嗱嚟拍呢個影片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走咗出去裕豐名門一趟嘅，咁去了解呢個情況啦。咁喺周邊咧都揾到1個2個呢個露天嘅停車場嘅，就係停車場1同埋停車場2喺優越鄉隔離正對面啦。其實喺裕豐名門斜對面嘅啫。咁如果暫時業主們係翻唔到屋企嘅，即係小區樓下嘅，咁就臨時可以過嚟呢2個車位停咯。咁呢2個車位嘅價錢咧，就每一日就23蚊嘅，咁1個月咧就150蚊。當然環境就麻麻㗎啦，頂住先咯，暫時咁我提供個解決方案俾大家先。咁我哋可以根據民典法咧第276條咧，小區嘅規劃車位係應該優先滿足業主嘅需要嘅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咧，係廣東省物業管理條例第54條咧就講到嘅，小區嘅車位咧不得只售不租嘅，同埋咧呢個車位咧係優先要俾到業主優先權嘅，優先使用權嘅。咁我哋係根據呢2個點去同發展商同埋當地嘅政府係反映嘅。OK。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咧就可以成立呢個業主嘅委員會啦。咁10個到20幾個到30幾個都可以嘅。咁第一點咧就要提供呢個證據嘅，比如話琴晚呢個事件啦，大家都有錄視頻嘅。咁呢個保唔俾業主入停車庫，呢個就係證據啦。錄咗視頻咧可以保留提供嘅。咁仲有一點咧，就係佢賣到天價只售不租，有冇個別嘅業主去向物業處去反映嘅？咁呢一點咧都可以，如果有錄音都可以作為證據嘅。OK， 咁有呢啲證據之後咧，就可以向我哋嘅12345熱線同埋中山市住建局去進行呢個投訴嘅。當然係大家業主一齊去投訴最好啦。同埋一點嘅，向當地嘅街道辦事處咧都可以去反映呢個問題嘅。咁如果呢一點咧，第一個方案咧，如果可以得到解決嘅情況下咧，咁啊最好啦。咁如果解決唔到嘅情況下咧，就我哋進行第2個步驟嘅，即係第2個解決方案，就係向
中山法院去進行呢個訴訟嘅，當然要我哋嘅業主委員會嘅人去進行呢個訴訟啦。咁訴訟咧、上訴咧就有成功案例㗎，有2個成功案例都分享俾大家。係差唔多嘅呢個事件。咁第一個啦就係中山港口鎮嘅，同樣都係中山嘅成功案例。咁樓盤名咧就叫做中信海旋南岸嘅。咁維權嘅焦點咧就係開發商對車位只售不租。咁定價咧就15萬一個嘅。咁其實佢周邊賣嘅價錢咧只賣到8萬蚊一個嘅啫，即係差唔多成倍㗎啦。咁未購買車位嘅業主咧不得入地下停車庫嘅。咁呢個行為咧，呢個事件咧係同義豐名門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業主嘅行動咧，即係業主嘅步驟啦，就即係呢個步驟啦，係集體去投訴嘅，60幾萬業主聯名咧向中山市住建局同埋12345熱線去投訴嘅，呢個第一點。咁冇用啦。咁就第二個就法律嘅訴訟嘅。咁12名業主呢個就係我相信就係業主委員會嘅人啦，就起訴發展商違反了廣東省物業管理條例第54條呢一點去上訴嘅。咁勝訴嘅結果咧，即係成功咗啦。勝訴嘅結果咧，就中山市第一人民法院判決開發商必須開放車位嘅租賃，租金不得高於政府指導價，即係港口嘅指導價咧係230蚊一個月嘅。咁我相信成個坦洲嘅租賃價車位應該係300蚊左右一個月嘅。因為周邊嘅佳景啦、中澳啦、優越香格里啦呢啲樓盤咧，我相信都係差唔多300蚊左右嚇。呢個幅度就係正常嘅，正常嘅租賃價錢。同埋咧係取消咗車輛禁入嘅規定，賠償業主因無法停車產生嘅交通費用，總共咧就18萬元嘅。咁呢個係中山市好近嘅啦，成功案例。咁第二個案例咧就係佛山嘅。佛山嘅順德區樂松嘅，咁嘅樓盤名咧就叫做海悅華府。呢個我放上去俾大家睇一睇就得㗎啦，我就唔講啦。大家可以保留呢個自己去查一查，然之後去睇一睇呢個案例。咁我嘅建議咧，阿 Kelvin 嘅建議咧，就係你哋可以，如果真係要行到第二步呢個上訴啦，就可以向呢個中信海旋南岸嘅業主會員咧，去做一個對接嘅，因為佢哋有勝訴過啊嘛，咁佢哋有成功嘅案例，咁你哋嘅業主委員會嘅人咧，代表人就可以同呢個中信海旋南岸嘅業主委員會咧去對接去取經嘅。咁睇下佢哋係以咩方式去上訴啊，提供咩材料啊、資料啊，提供咩證據啊，咁樣去上訴嘅。咁樣對接完之後咧，我相信係會更加利好嘅。當然啦，阿 Kelvin 只不過係提供幾個解決嘅方案俾大家嘅啫。咁其實主要咧都係要業主去團結一齊去解決呢個問題。但係我唔希望咧就有偏激嘅行為，讓自己吃虧咯。我哋保護好自己嘅利益嘅情況下咧，都唔可以讓自己吃虧嘅。OK，咁今次嘅視頻就分享咁多啦，希望對義豐名門嘅業主有幫助嘅。咁你未買到義豐名門嘅，有留意緊義豐名門嘅你就要睇一睇呢啲問題啦，好嘛？咁我唔希望好多港澳街坊啦出咗嚟大灣區置業啦，好多係喺維權嘅路上，希望維權嘅路上沒有你，好嘛？咁如果未訂閱阿 Kelvin 嘅，可以點擊呢個頭像訂閱阿 Kelvin，我會持續更新，好嘛？拜拜。